恭喜我，乜咁客氣啊？啊，劉莊子，我靈蛇教嘅教友趙勝，我奉教主之名送啲禮物嚟俾你明千金嘅。我哋係十字門嘅門徒，呢位周超，我哋係奉堂主之命送禮嚟嘅。老夫後日就嫁女啦，得到各幫各派咁賞面，真係卻之不恭。一嚟將所有禮物收起嚟。請坐，請坐，請坐。劉老兄，恭喜恭喜恭喜！乜天涯山莊嘅裘老兄都親自嚟到，真係賞面賞面。請坐，請坐。請坐，請坐。裘老兄，不遠千里而來，真係特不之詞。一來賀令唔出國，二來帶兩個小女出嚟閱歷一下，令援金發紅翎，打昆崙派嘅白衣兵鬥，係武林嘅大事，點敢話唔親自嚟道賀？小女嘅婚禮後日至舉行，現在就等候各幫各派嘅高手駕臨。在婚禮未舉行之前，就要屈嫁裘老兄，你喺敝莊小住3幾日咯。咁就千祈唔好客氣喎。柳世伯，如果客氣嘅，我哋兩姊妹就唔會同埋阿爹嚟啦。係啊，其實我哋成日都想嚟見阿明鶯姐噶啦，不過佢後日成咗親，仲會記得我哋咩？裘老兄，你呢對女啊真係正乖，出自名門，真係與眾不同啊！乜說話？佢兩個成日打打殺殺，生性係真，因為你個女好，能夠配到昆崙派嘅大弟子。咁就係啦，昆崙派嘅劈天掌，而家計起上嚟，真係天下無敵噶。爹，你唔係同我哋講過，話江湖上有一邪雙飛三絕掌係最厲害嘅？劈天掌係咪三絕掌之一呢？係。如果唔係，劈天掌喺江湖上未算最巴閉嘅噃。細侄女，你唔知啦，一邪雙飛三絕掌能夠威震武林，呢啲係60年前嘅事嚟啦。唉，一邪就係火雲邪神古漢雲，當年同埋雙飛三絕喺天山會戰，結果就同歸於盡。火雲邪神嘅8式如來神掌，到而家就已經失傳咗咯喎，仙掌咪第一咯。乜8式如來神掌失傳咩？係頂啦！哼，就算今日有人學到如來神掌，喺我劈天掌之下，都冇乜好處嘅。師傅，出嚟做咩啊？我見咁多人客，我想出嚟幫你招呼啲人客啊嘛。你呢個劣徒，我唔使你招呼人啊！快啲翻入去。走啦！世伯，佢係邊個嚟㗎？呢個就係我嘅徒弟龍劍飛，佢學極功夫都冇進步嘅，我最討厭佢啦。點解佢個面口咁難睇嘅？佢早幾年同我比武，俾我仙人掌找親嘅。吓？你找成佢咁嘅？冇錯啦，我要佢陪我玩，佢唔夠我打，我咪順手一找落去啦。唉，阿明啊，成日當時你殺咗佢啊，仲好過等佢度獻祭啦。唉，而家正在講緊喜事嘅時候，唔好亂咁講呢啲嘢啊！阿福啊！有在招待各位，知道？阿柳莊主啊，我哋聞得你哋柳家花園咧佈置非常之靚嘅，我哋想去欣賞下得唔得？可以。阿豪啊，帶各位入去行下。好，幾位請。請多謝。呢邊。爹啊，爹，我哋都去睇
我帶你幾位入去四圍行下。師妹，在我未曾毀容之前，你都答應嫁我，但係我俾你玩爛咗個面，你竟然就嫁咗第二個，你對得我住嘅？啊！柳家莊個花園真係靚啦，你睇亭台樓閣咁家仔喎。你咪少見多怪得噶！我第二日同金髮紅菱結咗婚啊，我仲要加以收拾靚嘅添啊！柳爺兄啊，聽見你哋昆崙派嗰啲劈天掌好犀利嘅，你玩下我哋大家睇下，等我哋欣賞下啦。係啊！劈天掌係昆崙派嘅絕技，若果唔係的下弟子，唔係咁輕易傳授嘅。就係咁樣，我哋已想開下眼界啦嘛。係咩？你哋就係各門各派嘅弟子，最好係表演你哋絕技俾我睇下先，然之後要用我劈天掌同你比較下。好啦，你等我穿下頭先啦。嗱，呢首就係我哋金衣幫嘅黑煞掌嚟啦。喂，到你表演啦噃。好啊，係啦，好，等我玩手，我哋靈蛇教啊，九陰爪俾你睇下。好啊。你睇下我啲九陰爪俾你。好嘢咧。咁你兩位十字門又點啊？我哋揾到十字弓咧。好啊。係，你哋啲所謂絕技，比起我哋昆崙派嘅劈天掌啊，真係好比蚊比與牛比之分。咁要玩俾我哋睇下得㗎啦。冇錯啦。咁啊，不過咁噃，若果你哋認為我哋昆崙派嘅絕技好過你哋嘅咧，咁你哋有咩買怕我啊？咩話？哎呀，講下笑好啦，咁唔通要我哋大家孝敬你咯噃？咁又唔使，講到錢銀咧，我大把。咁你想點啊？嗱，若果你哋認為我嘅劈天掌好過你哋嘅咧，咁你哋應承同我做一件事噶啦喎。咩事咧，我楊兄？係咯。總之一時我就諗唔到，不過咧總唔會要你哋去死嘅，你哋放心。好。嗱，睇住啦喎。好。犀利嘅嘛！喂，歐陽大爺，你要玩都唔好攞啲咁嘅嘢玩啦，打爛晒啲嘢。有咩好睇呢？龍劍飛，過幾日金髮紅菱就係我老婆，呢一間柳家莊亦即係我嘅，我中意點就點，使咩理你？咪行住！呢個僆仔啊，睇你塊面好似花面貓咁樣，仲想同我爭老婆？你塊面梗係想畫多幾條黑點係咪咧？喂，歐陽大爺。我講多兩句說話啫，你唔使咁惡啩。哎呀，惡啊點啊花面貓！嘿，我哋再話我花面貓嘅，我要同你搏命噃。同我搏命？龍劍飛，你領嘢啊！我就係想逼你講呢一句，你話同我搏命？好啊，本大爺一於奉陪嘅，嚟啊！
哎呀，哼，你咪講過就算數啊！你都未同本大爺過招，你想走啊？幾眼都唔走得！喂，我俾面師傅同師妹，我唔同你喐手嘅。哼，你俾面佢哋，我唔俾面你喎！喂，花面貓，打退堂鼓你俾你，幾打都唔走得！我要打死佢添啊！係啊，乜你立亂得罪人嘅咩？我邊度有得罪佢啊？佢打爛晒啲嘢，我話下佢啫嘛，佢就打我啦。你仲咁口硬，唔通人哋冤枉你咯噃？睇下你個衰樣啊，成個花面貓咁樣，睇見你就憎啦。明欣姐，呢個人塊面係俾你整成咁，你仲忍心鬧佢？我中意鬧就鬧咯，邊個叫佢得罪人啊？歐陽兄，頭先我聽莊主講過，話呢個人嘅武功好差㗎，咁你無謂打佢啊，咁咪放過佢咯。放過佢？除非佢喺我面前低頭認錯啦。歐陽兄，你已經打到人哋咁啦，仲要人哋向你叩頭認錯？我死都唔肯認錯㗎。哎呀，你唔肯認錯係嘛？唔肯認錯要你死！歐陽兄，你唔好再喐手咯噃。嚇？咁你真係爭住佢啦嘛係嘛？冇所謂爭唔爭嘅，不過唔抵得你啫。如果你再打佢咧，我哋兩姊妹奉陪。嚇？咁即係你兩個替佢出頭啫。咁我個劈天掌我用得着啦。不過咁，若果我打親你兩個咧，怕你個老豆唔肯過我㗎。甘心情願死而無怨嘅，即管嚟啦。好，嚟啊！去！中華玉娟，你做咩啊？明德，阿豪，嚇咩事？咧，每日都係佢咧，搞出咁多事。劫你，究竟咩事啊？師傅，歐陽大爺打爛晒啲嘢，我話佢兩句啫，佢就打我啦。嗱，呢兩位小姐啊，都唔抵得佢嘅所為，所以幫我手咋。咁你有冇同佢交過手？有，佢打我先啊嘛。嗱，打穿我額頭添啊！哼，你呢個橫徒啊，技不如人，打敗咗仲要麻煩人哋嚟幫你手，無啲都志氣。快啲去歐陽大爺叩頭認錯。將佢就快啲埋嚟叩頭認錯。嚇！你仲唔快啲埋去跪低認錯？師傅，士可殺不可辱，你幫住個女婿，當中嚟羞辱我，我幾打都唔應承。邊個啊？留住！後生仔係咁噶啦，算過佢啦，算過佢啦。歐陽豪，我龍劍飛有生一日，我都記住你嘅。喂，你亂講！你講咩話？師妹，當初你本來係愛我嘅，而家你就移情別戀啦。哼，可見得你全無情義。哼！你個畜生嘅！如果你再多講，我就打死你！我話俾你聽，由今日起，我唔認你做徒弟，你同我即刻踢！師傅，多謝你教導我咁多年，可惜我一啲嘢都學唔到，所以你就咁睇小我。
好，我龍劍飛由今日起，永遠都離開你劉家莊。張子，佢為啲事咁嘅勞氣啊！我入去飲杯吧啦。好，請。嗰個龍劍飛咁樣丟我架，你要同我想或者收拾佢㗎。唉，擔下你四位，頭先你四個話應承替我做一件事嘅，呢一次有機會俾你替我出力啦。咩事啊？咩事啊？我醜樣成咁，唔怪得師傅同師妹都唔中意我啦。你下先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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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你下先。你下先。快咗！喂，你哋嚟做咩啊？我決意唔翻劉家莊噶啦。冇人追翻去，我哋而家睇多龍大爺嚟，傾家你。啊？喂，救命啊！金眼兒，你揾啲嘢地，點解你救咗個人翻嚟啊？哦，打不停，嗱，咁我同你睇下呢啲人點樣。呢個後生仔受咗重傷，都唔及時救佢呢，就會死嘅。
又是惹啲麻煩翻嚟俾我，要我辛苦，哼！生仔，你係邊一派嘅弟子？同乜嘢人打鬥而至受重傷呢？好彩我哋金眼神先救你翻嚟，如果唔係你就冇命啦。多謝老前輩救命之恩。客氣嘅說話先講啊！究竟你因咩事過俾人打成咁樣呢？老前輩，事情係咁嘅，我啊叫做龍劍飛。心師，天生嘅師傅。老前輩，你係邊位啊？點解你會同隻神雕喺度住埋一齊嘅呢？劍飛，你嘅身世咁可憐，我同你亦都係差唔多，淨係同是天涯淪落人，都唔需要遮面。所以講俾你聽，我叫做古漢雲，在60年前，江湖上嘅人都稱我叫做火雲邪神。火雲邪神就係你啊！唔怪得我以前聽見師傅講，當年邪神嗰白色如來神掌係橫掃江湖㗎啦。原來就係老前輩你，失敬失敬。老夫已經隱居咗60年，真係估唔到江湖上仲有人記得我啊！係咧，老前輩，你係江湖上有名嘅人物嚟㗎，點解你一個人住喺呢度咁寂寞呢？呢件事係咁嘅，在60年前，雙飛之一金面飛魔身去，若同黑山三絕掌、靈蛇教、金衣波、十字門70個高手，同喺天山族生死決鬥。當時我用齊白色如來神掌，將一飛三絕掌同70個高手冚唪殺死晒，但係我亦身受重傷，走翻嚟叫做山洞。哦，原來係咁嘅。唔怪得咁多年來，江湖上嘅人只係聞得你嘅名，就見唔到你嘅人啦。唔使試我啦，對眼就睇唔到嘢嘅。哦，老前輩，你啊身懷絕技嘅，點解你又雙目失明呢？呢件事講起上嚟就好長篇。我在60年前受傷翻嚟山洞，俾一位綽號叫做無定飛環孫激靈，佢好同情我，仲替我療傷。開文，我同你醫傷咧。好，多謝你。你仲唔死？我死，你就嚟死！
來嗰個孫積離係假情假義嘅，佢係奉咗武林之命嚟殺我嘅。當時我俾佢打咗一仗，我見咁兇狠，我就用如來神掌，第一二兩式將佢打咗落山崖，用我嘅功能而傷。老前輩，究竟你因咩事雙眼又會盲咗呢？因為我受傷之後，仲會發如來神掌，咁就用力過度，血氣上衝，所以就雙目失明啦。真係估唔到，愛我嘅人就即係害我嘅人。哦，原來老前輩你都有啲咁傷心嘅事嘅。龍劍飛，你嘅遭遇都同我差唔多啦。老前輩，我經過呢件事之後，我已經萬念俱灰嘅啦。如果老前輩你唔嫌我醜樣嘅，我願意追隨你，拜你為義父。老前輩，你應唔應承我啊？我已經雙目失明，就算你係最醜樣嘅，都睇唔到啦。好啦，我一應承你，收你為義子。哦，義子龍劍飛，拜見義父。唉，起身，係咧，義父，你頭先話如來神掌，究竟係咩絕技嚟㗎？啊，阿劍飛，如來神掌係佛門嘅絕學，一共有8式，式式咧都有名堂嘅。第一掌叫做佛光初現，第二掌叫峨眉佛燈，第三掌叫佛問家聚，第四掌叫佛我同在，第五掌叫佛法相因，第六掌叫西天迎佛，第七掌佛光普照，第八掌叫佛法無邊。呢8式如來神掌非常之厲害，方上任何絕技都不能比得上佢。有父子之情分，我教你學如來神掌，仲同你脱胎換骨添。哇！現在呢，我只係能夠教你第一、第二呢2式，其餘嗰6式呢，在我對眼未曾復原之前，係唔能夠教你。不過咁樣，你學識2掌啊，已經呢可以還數光。義父，多謝你指教指教。老爺，拜見阿媽。我吩咐你做嗰件事點啊？阿媽，翻去紫龍洞攞金龍之子，你同你老人家醫眼呢件事，我預算叫2個女去。咁你即刻叫佢哋快啲去咧。知道啦，媽。阿爹，你叫我同阿妹有咩事啊？哦，阿嫲叫我通知你哋，紫龍山嘅紫龍洞過幾日8月15就開山啦，去嗰度攞個金龍之子翻嚟俾佢醫眼。爹啊，紫龍洞裏邊係點樣噶？哦，我未去過都唔知點噶，不過你2個事不宜遲啦，快啲去，但係路上要小心先好，話唔定好多江湖高手都去嘅。知道啦。
呢兩掌打得好唔好啊？哦，我用對耳嚟聽咧，就知道你嘅功夫咧已經有8、9成噶啦。哦，你學到呢一兩掌，喺江湖上能夠接你嘅招嘅呢，真係絕無僅有咧。如果我學埋嗰6掌啊，咁咪好犀利？呢層就不在話下咧。但係好可惜，因為我對眼啊盲咗。如果冒險教埋你嗰6招咧，咁我就全身血脈都會爆裂而死噶啦。劍飛，我都知道你好失望，但係而家我有個辦法可以令到我雙目復明嘅。咩辦法呢，義父？距離呢度約冇1000里嗰座紫龍山，有個紫龍洞。今年8月中秋呢，就係開洞之期。如果你入去攞到嗰對金龍之子呢，就可以醫翻我雙眼。義父，咁我即刻去。咪住，咁你唔怕咩？唔怕，我怕咩啫？因為凡係藏有奇珍異寶嘅地方呢，一定好多毒蛇猛獸喺度保護啲嘢㗎喎。能夠醫翻你雙眼啊，我龍劍飛萬死都不辭嘅。得你對我咁好，我真係好多謝你。好啦，我叫金眼兒送你一程。哦，金眼兒，你送我兒子去紫龍山啦。義父，再見啊！好，再見。金眼兒，唔該你啊，你翻去得啦。等我坐埋一邊，等呢個龍口開至得。家姐啊，個龍口都未開噃，我哋唯有喺處等到佢開為止啦。呢兩個女仔咪喺柳家莊救過我嘅，點解佢哋會嚟呢樹呢？哼！你兩個嚟呢度做咩？做咩唔好啊？你哋嚟得，我哋唔嚟得。哼！你兩個梗係嚟紫龍洞攞寶嘅咧。喂，我哋陰陽二判嚟咗咯，你精就好走開。唔走又點啊？你僆仔用咩掌法打傷我兩弟啊？家姐啊，嗰個人喺一年前喺柳家莊，你白衣兵心蝦嗰個？係噃，點解佢而家啲掌法咁厲害嘅呢？
放命。哦，唔使客氣。陸英雄，點解你會嚟呢度㗎？哦，兩位小姐，我嚟呢處係攞金龍之子去醫一個盲眼嘅老人嘅。吓，你又係嚟攞金龍之子啊？咁我哋豈不是要同你搶？啊？你哋都攞金龍之子？係點啊？喂，兩位小姐，如果你哋唔俾金龍之子呢件寶物我咧，我就同你哋搏命噶啦喎！家姐啊，點解佢暈咗嘅？頭先佢同隻獨角獸打，用盡真力，所以暈咗啫。係啦，咁呢隻金龍之子同個盒點啊？玉娟，今晚如果唔係佢救我哋就冇命噶啦。所以兩件寶物應該俾翻佢至啱。雖然係啫。我哋唯有照實講係啦，呢兩件寶物喺佢身邊，佢醒咗就知噶啦。好啦，咁我哋扯啦。啊！呢兩件寶物，梗係嗰兩位小姐有心留翻俾我噶啦。咦？呢件係咩嘢呢？吓？好，等我翻去問我義父就知啦。我個面呢啱冇咗啦喎！啊，我明白啦，一定係俾隻獨角獸啲血食咗陣皮，所以變翻靚。從今以後冇人話我醜樣噶啦。風島長利，風島長利。後生仔，你咪去紫龍洞嚟啊？係啊，點啊？呵，我就係長利教主不夫。
綽號有名長利七斬。我今晚想去紫龍洞取寶嘅。老前輩，可惜你嚟遲一步啦。紫龍洞2件寶物已經俾我攞咗啦。我知，我做嘢一向咧都係嘆慢板嘅。係，你可唔可以將啲寶物送咗俾我啊？老前輩，你真係曉講笑。我出生入死，然後至得到呢2件寶貝，點可以就咁雙手送俾你啊？咁啊，後生仔，如果你肯送俾我呢，我有啲好處俾翻你噶。你嘅好處唔好得過我呢啲金龍之子嘅，心領啦。咁你啊即係唔肯嘞噃？係話到尾都唔肯。喂，靚仔，你真係不識抬舉啊！如果你唔將啲寶物低低呢，我睇你都幾難扯噃。喂，你想夾硬搶啊係嘛？係，你正正地啊低低，免勞我遵守啊！如果你係想夾硬搶嘅，至多同你決一死戰。我長利七斬，如果就咁同你打呢，就算殺咗你啊，都俾江湖上嘅人話我蝦你哋啲後輩啊！咁你想點啊？咁啦，我用我嘅絕技七旋斬嚟同你過招。如果你接得我3招嘅呢，我不但話唔要你啲寶物，仲將我絕技七旋斬交埋俾你，而且仲認你做記名弟子。老前輩，真定假噶？唔好講佢就算數喎。我長利七斬，頂天立地，冇話講過就算嘅。不過你唔好笑住，我睇你接唔到我3招啊，你就冇命噶啦。好，即管試下。好，請。我七旋斬嘅厲害你都怕，知道啦啩？我斬，我斬啊！我斬，我斬，斬啊！我斬啊！起身啦！你都算好嘢啊！喺呢10年8年嚟，喺江湖上冇人接得我2招嘅，你唔知用咩嘅掌法，居然接到我3招。好啦，我收你做記名弟子啦。拜見師傅。你叫咩名啊？我叫龍劍飛。義父啊，我翻嚟啦！劍飛，你翻嚟啦？好啦好啦，你冇咩事啊嘛？冇事，我仲拜多一個師傅添嘛。拜多一個師傅？點解啊？慢慢先講啦。嗱，我攞咗金龍之子翻嚟啦。係啊，俾我啦。
睇到嘢我就歡喜啦。你話你好醜樣？唔係啊，成個靚仔添。點解你話你自己醜樣呢？唉，義父啊，你唔知噶啦。嗱，我入去紫龍洞，俾隻獨角獸嗰啲血揦咗嗰個面嗰啲疤，然後變翻咁咋。哦，原來咁嘅。咁你呢次都不負此行啦喎。係呢？你話拜多個師傅係咩師傅啊？哦，我喺路上遇到東島長嚟嘅教主不姑，佢收咗我做記名嘅弟子，佢仲將絕技七旋斬教俾我添啊！哦，咁你就好啦。七旋斬雖然唔及得如來神掌咁厲害啊，但係亦都係武林嘅絕學嚟噶。哎呀，我而家對眼又好翻啦，我可以教埋如來神掌嗰六式俾過你啊！哦，多謝義父。義父啊，你睇下呢啲係乜嘢嚟噶？呢支叫做金龍奪，係最好用嘅兵器嚟。兵器啊，咁細點樣用啊？細咧。嗱，你睇住啦。嗱，咁唔細啦。係噃。呢支金龍奪啊，一見風咧就大嘅。哦，將來你喺江湖上，少不免要同人交手嘅。咁你用呢支金龍奪就得啦。我呢將來呢就教埋你如來神掌，啊，仲教你呢點樣用呢支金龍奪。哦，多謝義父。